喂，搞咩啊？咦，整唔到啊？我幫你啊，係我幫你啦。真係。喂，Candy，考完翻到未啊？考完啦，做咩唔識嘅？冇天分冇編稿。好簡單啫。啊，撳個 power 掣咧。我掂喎，真係編到出嚟喎。哇，咁咪得我啦。掂啊！唉，我食你想飯未啊？啊，掂啊，一齊食啦。你有冇有答我諗嘅借卡？喂，喂，你食咗飯未啊？呢個。喂，不如而家食飯啦，喂。唔係 miss 佢哋。喂，不如而家去食飯啦。喂，呢個。唔係，下邊個。呢個。兩個都唔識嘅喎。你咁夜喺度講咩啊？我喺度尋找緊失散多年嘅朋友啊！咁多年冇見，你變咗咁多嘅。你想做咩啊？係咪想搶走我同我朋友最後嘅橋梁啊？點解你可以咁自私㗎？咁我都係冇太預你啫。你冇大餘，你就可以搶走我朋友㗎啦！哇！我吊到啊！吊到啊！喂，你放手啊！我吊到㗎！做咩啊？而家釣到魚啦，你要搶走佢，你咪傻咗啊？成日神神化化咁樣，你以前都唔係咁嘅，究竟發生咗啲咩啊？你傷害咗我朋友，咩傷害你嘅朋友啊？釣物魚有傷害你嘅朋友？你見唔見到佢俾你勾住咗啊？佢淨係想喺呢個大海揾到佢自己一席之地啫嘛？點解你要將佢趕盡殺絕啊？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啲咩啊？你喺度釣緊佢哋咋？你喺度傷害緊你所謂嘅朋友咋？錯啊！我喺度救贖緊佢哋啊！而家世道險惡，連個海都咁危險啊！你睇下個海有幾多 microplastic 啊！我係為咗終結呢個兇惡嘅循環，我先背負起呢個釣魚翁嘅稱號啊！我係為咗令到佢哋唔再痛苦，我只係要釣佢哋咋！你望下，我連魚脷都冇帶啊！釣魚翁釣魚，願者上釣啊！你仲喺度傷害緊佢哋，呢個係大自然嘅憤怒，大自然嘅反擊啊！咁你會釣到魚啊？願者上釣，而家冇魚上你釣咯。咪魚珠有光嘅地方啊？你又知唔知啊？你了唔了解你嘅朋友啊？你傻更更坐喺度嘥晒自己時間，你翻屋企瞓覺好過啦。你又釣唔到魚啊？你算吧啦！你坐咁耐有咩用啊？咁你有冇喺我最有需要嘅時候嚟過我啊？你每次都令我咁難堪。我揾你嘅時候，你又 hea 我；我幫你嘅時候，你又無視我。你唔再係我嘅朋友啦。而家只有大海係我嘅歸屬。喂 ，Candy，咁夜搞咩飛機啊？
我尋找緊我失去嘅朋友。